咗睇巴士新推介時第4集，係第4集。咁咧，今日咧就星期3啦嚇，星期3係咁快都過到星期3，係過得好快。所以咧都就嚟開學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哋想拍嘅咧就係呢架，仲有一架，我都去拎下，因為我呢架都買咗幾耐下噶啦嚇。我80M 度買咧，就有時都買唔到嘅，但買咗好耐咧，我諗住拆開個證書嚟睇下啦嚇。上嚟俾大家睇下我嘅工作。我去啦啊！等，因為次次巴士門都塞咗咯，去廁所下面啦，廁所冇位擺。就係呢個2380，噔！哇！而家拆開俾大家睇下。巴士模呢個係咁樣嘅。同呢個差唔多啦嚇，呢一格不過好上面唔係好差唔多咧。嗱，所以咧今日就介紹呢一格啦嚇，今日就冇咩啦嚇。咁爸爸都話星期日咧，佢咧會帶我去80M 專門店啦嚇，到時買埋 E350嘅話咧，就擺上嚟為你哋推介啦嚇，希望觀眾中意。咁咧今次咧就拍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今次介紹呢一格咧，就係 Viking-Fire 全智能環保巴士，第5代環保巴士啊！佢就冇寫翻乜嘢引擎啦嚇，仲有一張證書，而家就俾你睇先。嗱，兩張證書都唔同嘅。你發覺我上一集咧廣告話咧，啲巴士咧會畫埋個前面後面，畫埋個身形嘅，但係呢個巴士又冇喎，呢個巴士只有畫個身形，冇畫個前面後面嘅 Viking-Fire 環保巴士第5代，所以兩張係好唔同嘅，超級唔同，但係佢嘅面咧係一樣喎。嗱，呢個巴士就係啱介紹啦，呢個就係上一集介紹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兩個面都唔一樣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就推介到咁多，就拜拜。